今日我同你天各一方，你有你嘅生活，我繼續我嘅忙碌。但係假如有一日，我哋喺街上偶然咁撞到，Sorry， my friend。喂，好耐冇見，大家好，有冇掛住我啊？喂，我問你啊，冇啊。我哋而家喺邊啊？我哋而家喺邊？我哋而家到火山度。哇！我哋睇下 menu 有咩食先。好，呢個係Uniqlo Cheers！ 我淨係去大快活 Club 喎。你做咩抄我？呢個係我嘅。要唔要去快活啊你？我要一齊快活一下。好。見唔見到？準備去。其實冇呢個味道係。個夜景好靚。俾大家睇下。點樣？轉鏡頭。哇！睇到啲咩啊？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係乜都冇。黃哥山嘅夜晚好無聊，係星期五晚今日要最有趣嘅嘢喺我哋度，就唔播俾大家睇。飛同邊個開房？ Fuck。